好記得莫文蔚《呼吸有害》裏邊嘅呢句歌詞：舊事物充斥空氣內，一呼一吸都有害。我係一個對味道非常敏感嘅人。喺舊年最錫我嘅嫲嫲過咗身，當我打開佢嘅衫櫃嘅時候，聞翻嗰一陣最熟悉嘅味道，我覺得其實佢冇走嘅，佢仲喺我身邊咁。但係由於風俗，佢哋要將佢所有嘅衫都要燒走晒，我就偷偷地咁將佢最中意着嘅嗰件衫再重新擺咗入衫櫃裏邊。如果可以留翻佢嗰陣味喺度嘅話，當我好掛住佢嘅時候，我仲可以打開衫櫃回憶一下。舊事物充斥空氣內，一呼一吸都有害。但係直至到而家，我都唔敢行入佢間房，唔敢打開個衫櫃，因為我亦都好驚，當我聞到嗰一陣味道嘅時候，只係提醒緊自己，佢已經唔喺度啦。吸進你會沾濕眼袋。好大力啊！